撚多古靈精怪，但係最好避之則吉咯嗰啲。嗯，即係做翻人要做嘅工作，首先你就係明白身體嘅存在價值，一定有個健康身體嘅，呢個好緊要。嗯，因為你身體唔好咧，你自己都唔舒服啊嘛。所以首先係個健康着手嘅。嗯，咁你要學習嘅點樣保護自己身體，點樣保護屋企人嘅身體。嗯，就千祈唔好撚拗頸，叻唔撚前。係嘛？跟住好啦，你要再進步學識點樣保護心靈嘅健康咧？點樣去擴大嗰個心靈嘅抗力咧？遇到衝擊咧，你個情緒咧係穩定咧？呢個又好重要喎。咁你搞掂咗呢兩樣嘢咧，跟住然後你再學好多常識啦，或者學一兩種技能傍身啦，起碼你嘅生活咧有基礎啊嘛。我學鬥木、學泥水、學飛髮、學整麵包，俾我有個技能喺身，我咪有安全感啊！大家好不幸啊嘛，讀你老母10幾20年書，讀完大學個撚個屌你老母飯票都攞唔到張喎而家。最慘你仲冇技能，仲睇唔撚到個前景喎。係啊，我屌你我成10幾年咁樣讀埋大學，連中學、小學、大學係咪啊？以前都有張飯票啊嘛。即係話你嗰張有張飯票俾你，我而家冇撚咗喎！我見到中國啲年輕人讀完大學幾撚惆悵啊！睇到我眼神啦，好撚飄忽啦！特別嗰啲窮家子弟啊，哇！屋企又借咗錢，就讀完書畢撚咗業，哇大撚鑊！所以而家佢2、3千蚊咧喺上海請到大學生，你係幾撚惆悵啊？香港而家讀完大學都揾唔到嘢做，揾唔到12000蚊啦，初出嚟讀完大學，係嘛？好啦，你一出嚟，如果你話要自己嘅過生活，租間劏房都5、6千啦。咁啊，佢咁決㗎啦，佢咁啊已經佢咁決㗎啦。交工費咧？係啊，咁點搞啊？屌你唔好話搏嘢冇房啊，學下 B B，你冇你拍拖你補錢啊？係。唔係話個個學咁撚叻㗎嘛？我攬條女行海傍道搞條雪條啊，大佬！我上個月仲拖個靚女喺行個尖沙咀星光大道揸住一人買啲雪條喺度，係咪？幾撚安樂啊？唔係喎，佢個撚個咁撚命運㗎嘛，係咪啊？你有冇咩捱得到窮咧？係咪先？難㗎，所以而家你係個世界唔同啊，所以一定要有一技傍身。我你嗰一技傍身咧，如果你冇咗人類嗰種謙戒咧，你唔成功嘅。邊個教你啊？點會教你啊？係咪？所以你要精益求精，有技傍身之外，仲要一路尋師訪友，行行都出狀元㗎嘛。